今晚 OK 嘛？攞唔攞到力量啊？攞唔攞到愛啊？咁就好啦。啊？我呢？我攞到好多啊，好多愛，好多力量，攞到好多神童返屋企。今次我 Kingdom 嘅 encore 同以往有少少唔同啦。以往係用一個party 嘅形式去作一個總結啦，以一個 Anson Lo 式嘅跳唱去作一個 ending 啦。今次嘅 Kingdom 咧，點解個 encore 反而係用第二個形式咧？因為我自己喺早幾個月嘅時候咧做訪問，其實我都思考過好耐，究竟要點樣去策劃今次嘅 Kingdom。其實我覺得 Kingdom 唔單止係屬於一個埃及嘅一個國度啦，埃及嘅 theme 啦嘅 aesthetics 啦，其實佢包含咗嘅係愛，因為其實做任何嘢都好，無論係任何嘅地方、任何文化，做緊任何嘅工作都好，其實都一定要有愛喺裏面，所有嘢先可以繼續運行得好。所以我好想用愛嚟包含或者包括住或者包攬住 Kingdom 去作為一個總結啦。好想帶俾愛俾每一晚入嚟睇 Kingdom 嘅觀眾，每一晚入嚟睇 Kingdom 嘅神徒。今次其實準備呢個演唱會咧，我自己係一個好忐忑嘅一個狀態，因為有好多事情啦，有好多事情發生，亦都有好多嘢要處理啦。其實自己好多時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嘢好啦，可以仲做到啲乜嘢啦。但係就係每一晚都有你哋嘅愛，我先可以繼續撐落去。所以大家可能睇到頭先嘅勁歌熱舞，係舞台上嘅我，係因為有大家嘅同我嘅 interaction， 我哋嘅能量去互相拋嚟拋去，所以我會好 energetic 啦。但係其實我都係人啊，我唔係一個聖人，我唔係一個特別嘅一個人物。其實我同全場在座每一位都一樣，我都只係一個好普通嘅人類。我都會有難過嘅時候咯，我都會有做嘢唔如意嘅時候咯。每一日都有好多困難係處理唔到，呢個係每一個人都一定會經歷嘅事情。我相信在座你哋每一位，可能生活上啦，你哋感到好無助啦，你哋可能而家呢一刻，你哋諗到今日或者今個禮拜我嘅工作上面有好多嘢好唔順利，未完成啦。或者可能你嘅私人嘅生活裏面有好多挫敗，或者有好多啲好糾結嘅事情，令到你而家都仲痛心緊啦。但係我好想喺度同大家講，你絕對唔係孤單一個，有好多人同你一齊都係經歷緊類似嘅感覺，而我都同你一齊去經歷呢一啲感覺，而我會喺度陪住大家，所以大家一齊加油，好唔好？你哋真係要記住啊！真係從來都唔係自己孤單一個。就算你哋喺深夜嘅時候，我都睇過好多 threads， 好多你哋嘅 post 講，其實你自己一個，甚至係可能追 Anson Lo 嘅時候，你感到好孤單，你唔知應該點算好，你有時會覺得我仲可唔可以繼續行落去？記住，有我。就算你冇晒任何人都好，你都有我去陪住你，知唔知？而喺我無助嘅時候啦，或者好難過嘅時候啦，其實我都發覺其實情緒呢樣嘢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啦。其實我
覺得情緒呢一個課題係好 underrated 嘅，係好多人都忽視咗情緒咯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情緒，我覺得好多時大家都會忽略咗佢咯，即係以為自己可能都係有啲唔開心，就算啦，唔理啦。其實係一定要情緒係要慢慢用時間，用身邊嘅人愛心，定係聽歌都可以係一個方法去疏通你嘅情緒，所以千祈唔好忽略到情緒呢一個關口。每一個人嘅情緒都係同樣咁重要，無論你嘅情緒係乜嘢都好，你都應該係要受到重視嘅，真係。而喺我有難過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自己係會聽歌啦。我聽歌咧，好多時候都係聽一啲慢歌啦。以下落嚟嘅兩首歌咧，係喺我最近係幫咗我好多啦，帶到好多鼓勵同埋正能量俾我咯。所以我都好想唱呢首歌，可以將我嘅正能量同埋可以俾多一點鼓勵俾大家，送上俾大家青春頌。若然現時士氣高昂，即管放肆任性。當你感到無力軟弱，切記不怪宿命。若然做人未算聰明，更要賣力亡命。還未要負責之際，切記盡興。誰亦會隨年變老。別忘掉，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。記住親上有些本錢，簽多一些帳單。如日
你還淘氣，你還強壯進